Hello， 我係 Muse。今日咧，我想同大家簡單分享一下咧，點樣我哋打燈影頭紗，減少個表層反光。我有好多學生咧會問我，到底點樣去影頭紗嘅？因為我有好多學生都係婚紗攝影師啦、婚禮攝影師，好多時咧都會同我講，點樣會減少？即係影咗好多頭紗嘅相咧，佢哋都發覺咧有好多時咧嗰個反光咧情況咧好嚴重嘅，差唔多成個新娘嗰塊面都可以遮咗，係睇唔到嘅嚇。佢哋好多時都會同我講，咁我話咁你咩情況會做得到？佢話時得時唔得咯嚇，有時得嘅，有時做極都做唔到嘅，做唔到就算咯。佢哋就會咁樣同我講。個問題都幾嚴重嘅。如果係咁樣嘅話，你冇可能一時今日做到，跟住聽日我要做嗰陣我又做唔到咁樣，呢個都幾大問題噶嘛。問題在於我哋唔會成日都賴嗰條頭紗嘅，好多時咧攝影師做唔到嗰樣嘢咧，佢就會話條頭紗個質地唔好啦，一定係個質地問題噶啦，我哋冇嗰條好嘅，冇嗰條幾千蚊嘅頭紗，我哋做唔到呢樣嘢嘅，所以攝影師一定要自備頭紗咁樣，呢個好似變成一個慣例咁樣。可以肯定講俾大家聽咧，呢個只係一個小嘅影響，最大嘅影響就係到底你了唔了解個光線點解會令到個反光面產生得咁嚴重咧？頭紗本身就係一個網狀嘅，即係話係一個好似漁網咁樣。咁當然唔同嘅質料咧，有啲窿係比較粗嘅，成個好硬身嘅，好挺嘅嚇。但係個問題咧，我自己就覺得未必係存在喺呢一度。有啲咧，的確望落去就好似叫做有啲新娘形容叫做高清嘅頭紗，咁我就覺得係有啲搞笑嘅。當然有啲薄身嘅，望落去一粒落去就係好清楚睇到五官嘅。咁但係好多時大家都冇留意嘅，到底佢係咩情況之下去睇呢一條頭紗呢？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喺受到唔同嘅光線嘅質地係唔同嘅光線嘅質地，因為光線有質地嚇，我哋所謂質地就係佢哋嗰個光線嘅 spread 嘅角度，同埋佢哋係唔係一個 directional 嘅光線嚇。如果你存在喺一個好有 directional 嘅光線之下去試呢條頭紗嘅話咧，你會發覺你點影俾條最貴嘅你都係冇用嘅嚇。所以我哋最重要嘅就係我而家想同嘅就唔係同新娘去講啊，我想分享嘅俾攝影師之餘，當然啦，新娘子進新娘子，你有興趣嘅你都可以了解多少少到底個問題點解係咁樣，點解有時影咗出嚟會個反光面係咁嚴重，連自己個樣都睇得唔清楚嚇。咁呢一個到底係攝影師嘅問題啊，定係新娘去買頭紗嘅問題咧？咁大家自己去諗下呢個問題。好啦，嗱呢一樣嘢咧，想俾大家知嘅，而家咧就有一盞燈喺45度角，一支 B1 喺呢邊打過嚟，咁所以咧，我而家試俾大家睇，向住呢個角度之外我試下左同埋右，你發覺咧，我向右嘅話咧係特別差嘅個質素係嘛？你會發覺所有嘢咧就望落去白蒙蒙一陣嘢，好似蒙咗一陣嘢咁樣。喺呢邊嘅話咧，去到某個角度，好似高清咗喎，真係。係嘛？你會發覺我而家右手係 point 正向正咗我支燈嘅光源嘅位置，而左手咧係垂直嘅，即係話同支燈咧進行一個垂直嘅角度，你就會發覺呢條頭紗咧係最透嘅。簡單嚟講，光線就係唔直接射落個表面嗰度，光線係從兩邊喺呢邊同埋後邊互相滲入嚟而產生嘅最佳嘅結果。呢個概念大家一定要先了解。頭紗本身就係360度包圍住呢個主角嘅，我哋唔會好似頭先咁樣拉咗一條直線出嚟。簡單嚟講，即係話你盞燈點樣擺都好啦，擺咩角度，佢都會有唔少嘅反光面係會直接照射得到落個表面嗰度嘅。咁我哋點樣先可以完全解決得到呢個問題呢？其實好簡單嘅啫。而家我頭先個概念就係，只要有正打落去嘅角度，佢自然就會產生一個好強烈嘅反光面。只要我將呢一個反光面 block 咗，簡單嚟講，我就係要將一個咁有角度性、咁有 direction 嘅一個光線
block 咗佢。喺我手上邊有一張咁樣嘅卡，其實咩卡都得㗎啦嚇。咁我是但就一張卡嘅啫。OK， 好啦，我只要將中間最強嘅光源 block 咗佢。大家可以先睇一睇，你會發覺呢個光線咧 block 咗之後，光線啊自然就會喺我呢張卡嘅左右兩邊。係嘛？例如我而家咁樣擋咗啦，當後邊呢個公仔咧就係呢盞燈，我光線咁樣射向你呢個鏡頭呢一度咧，其實啊光線啊就自然就會從左右兩邊包入嚟。只要可以令到個光線喺左右兩邊包入去你個頭紗嗰度，自然你嗰條頭紗就係一條高清頭紗。大家睇一睇。先後對比，我而家咧先用而家 direction 嘅呢一個光線去影一張相。OK， F5.6。OK， 大家都睇到有唔少嘅反光面咧。咁我而家咧就嘗試我唔用呢一張卡，我就咁用另外一個，例如我就咁呢盞燈個蓋都好啦。嗱，我咁樣其實已經 block 咗呢一個位置嗰個光噶啦。咁我試下咧，再將嗰個光咧再低多少少。嗱，而家我原意咧，我想遮咗啲羽毛嘅位置嘅啫，就係呢一度。咁我而家再影多一張睇下咯喎。大家已經好清楚睇得到啊，到底之前同之後嘅分別啦。我而家 block 咗個光咧，因為 block 得好細啦，嗰個範圍。咁我主要而家個光線咧係淨係 block 咗呢個羽毛嗰度嘅啫。咁大家再睇清楚啲係羽毛個範圍嗰度。你會發覺我隻手擺喺度咧，已經冇一個好重嘅陰影喺度，因為咧我喺呢一度中間咧已經 block 咗一個好重要中間嘅中心嘅光。有一個情況咧就好比用咗一個 beauty dish， 但係 beauty dish 咧，你會發覺盞燈同埋呢一塊板嗰個距離咧係局限咗嘅，係定咗一個距離喺呢度裏邊嘅中間嘅，喺呢度裏邊嘅中間嘅。咁但係如果我自己可以 adjust 嘅話咧，我就選擇用另外一樣嘢，而唔係用呢個 beauty dish。但係個原理係一樣嘅，因為佢係 block 咗中間呢個位置嗰個最強硬嗰個光線啦，而令到啲光咧喺四邊嗰度滲翻入。點解攝影師會時得時唔得，時得時唔得嘅咧？即係有時咧我都問佢哋喺咩情況之下得啦。咁有時咧就會喺早上啊或者下晝咧一啲可能酒店房嘅一啲窗光啦，跟住拉咗一條白色嘅紗啦，跟住你會發覺個光咧係非常之柔和。的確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你係唔需要再打任何嘅燈，你都好容易去 capture 得到。但係喺呢個情況之下 capture 咧，你張相係會好勁嘅 noise 嘅，因為你實在喺一個好低光嘅情況之下去影呢一張相啊嘛。咁但係而家我哋用 flash 嘅話咧，我哋係會有一個非常之高 resolution 之下，亦都係好低呢個 noise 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得出嚟嗰個光線嘅質素咧係非常之好。點樣可以自己亦都可以創造一個咁柔和嘅光線咧？你開始要理解到底反光物料嗰個問題啦。你而家睇到我個手背咧係個反光幾嚴重啊！簡單嚟講，你睇唔清楚我手裏邊嘅手指係咪？但係咧，只要我將呢個光線一 block 咗咧，你會睇得好清楚我喺入邊嘅手指。你會發覺咁樣咧，嗰個效果咧係非常非常之差，而唔係你曝光嘅角度問題，而係你冇考慮到物料嘅表層反光。下次再見。